係，佢仲要唔係同埋你好大機會成日唔見啊，係唔值啊！冇呢個需要咯，只係咁講。我始終都覺得呢啲真係好。OK，01分，哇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個人啊！係啦，分兩隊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係嘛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哇！11打11，嚟啦，可以啦。多啲啊！邊場波流好大機會好多火花啊！我邊嗰幾個講啲嘅。大家都話好熱情㗎啦，大家都買一買。夠硬淨咯！僆仔讀書打波都知係啊係啊。小心啊！佢哋對籃球充滿熱情。邊個啊？我想知喎，反而。打假日咩？另一隊，唔係都係嗰啲有啲人差唔多，但係隊名唔同啦。都係 M 字頭嘅都係。呢隊係之前係唔知邊隊 mix 邊隊。嗱，呢個同呢個係之前打唔知咩啦。總之有幾隊關係千絲萬縷嘅。係咯。全天真係細。撳啊！唔撳。似係你話事多過我話事㗎。係啊，你而家先知咩？係啊，你係公主，你女王啊，簡直係。只有你唔喺度先係我好眼事。瞓啊！幫忙，唔好意思，唔緊要嘅。因為頭先你隊好似賣5個好似，成塊收埋，應該另一邊嚟。揾到啦。OK，我轉頭俾翻你。好好好。好，沒有任何事發生。都係最後一場嘅上梯。唔係好記得呢個，好似仲有啲呢一組，呢個唔記得，我要睇睇先。好似尾。8秒。5秒。
3秒，5秒。3秒。係啦。波咧，我見到。OK，喂，NT 入咗廠啊！NT 入咗廠啊！NT 入咗廠。幫我睇住先。miss 咗啊！咩啊？幾乎長樽飲晒。上次阿正同邊個拍啊？直接幫我先好笑，多謝。拜拜。停，24秒。
用途自己有。邊個入21？係咪21啊？係啊。8秒，5秒。冇信心。打過，睇我啦。啊，唔知啦，睇我哋嘅。搏下腳。單啲。嚟，二打。冇得唔換嘅響咗，唔係問你換唔換啊，係叫你換啊。坐低咗先。唔係，我呢邊都要換。係咯。所以全賽有隻數咧，真係唔會，佢哋自己都換，跟住之後響咗冇啊？乜佢賽咗好耐。唔係，我知唔係，但係嗰邊呢邊會好合理嘅，嗰邊佢自己對面都同埋佢開波就變成一場嘅。唔係，但係呢邊嗰個賽咗好耐，所以可能佢唔知。賽到外啫。係啊。手波。點解啊？點解？好似大家打得爽喎，好似。打得爽啲？我唔知點樣形容俾你聽，要憑感覺啲自己意願，我真係唔知點話俾你聽。No comment。對我嚟講都係一樣，因為都係做咁多時間。係。都係一心係想順順利利。總之唔好做錯嘢，唔好有人嗌交咪得㗎。你總之唔好做錯嘢，唔好有人嗌交就得㗎啦。8秒，5秒。
3秒，5秒。88。我依家要用佢，依家要俾人執。打咩雞我哋啊！咁錯啲咩啊？香港校長佢又吹都用。咁差幾多秒啊？嗰度？我先14先。哦，即係你 reset 咗14，咁係低調嘅。係啊！咦？我哋有冇加少咗分啊？我嗰度少咗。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3、14喎，我哋都。11球罰球啫嘛，係咩？入咗1球罰球啫。係啊，頭先中咗1球啫嘛。咦？咁奇怪，1球罰球我之前。8秒。冇晒啊！換人。8秒。8秒。
停啊，停俾佢啦。啊唔係啊，我以為佢放係大添。佢側幫要停機喎。除非就掉咗好遠啦，除非。出咗去都叫唔遠啊，要去到邊先遠啊？復咗唔好遠。唉，你咁樣抵。3秒。白色天花3次，換人，咁啦。冇得俾波開㗎，唔係第二，唔係第四節。
3秒，5秒，繼續。3秒。
嗰日3秒，嚟啦嗰日，5秒，阿藍。冇搶 over 得阿軒。嗰日唔係嗰日唔知係紅色天花2次。
3秒。擺大掣啊！3秒。3秒，5秒。我真係當佢助攻，送炒粉進攻籃板。打助攻。使唔使喺度倚入入啊？換人，換得咁啦。唔係最後幾秒咧，佢哋嗌我哋即刻開，佢哋反而我哋冇嘥我哋時間。如果我哋特登過嚟過拉先咁樣，我哋特登。有時佢馬行唔知佢想下一球點嘅。佢嗌佢講都明。我哋總之我哋要做，唔好俾人
試過坐低拗低佢唔得唔理佢。坐低嗌嗰啲加零計咯，同埋最後嗰幾秒慢慢行出嚟嗰啲就唔好理佢啦。但係頭先嗰個情況咧，推波一定唔敢罵我哋，咁咪變咗3次嗌入我哋。係啊，差唔多，因為本身3秒。天包3次。17號嚟嘅。多謝，多謝。天包4次。射波，射波。天包。好。要停標啦。唔係，
係啊，準備尋日入波。 good 啲啊，軒仔 ，good 啲。都係叫你間冇得停咩？仲細啊，爹哋。咩啊？追翻佢啊！追翻。紅色天花2次。I know。8秒，5秒。收啦。